邊咧都有得賣廣告嘅，咁佢會俾一啲credit 係啦，就俾你賣廣告咯。第三，我哋要嚴格跟從佢嘅規則，每一日咧都要 check 住你個帳戶嘅健康水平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所有嘅買貨單啦、出貨單啦，或者係同嗰啲供應商嘅溝通啦，全部都要記錄低晒嘅。咁同埋我哋要快速咁樣覆客人嗰啲enquiry 嘅，咁最好喺24個鐘頭入邊啦，否則你嘅績效咧會不斷咁跌嘅。第四，我哋一定要識得分散風險。嗱，唔係我講嘅，巴菲特都咁講，係啦。佢話咩呢？就唔好將所有雞蛋擺喺同一個籃嗰度。我哋要同時建立幾個 channel。第一，我哋自己獨立網站；第二，我哋嗰個 social media。咁第三啦，實體生意呢，其實我哋都係要經營嘅。咁就如果係 MES 學生呢，你會知道入到嚟呢，我哋都會有啲 super agent 啦，去幫到你呢，係現實世界嗰度上架嘅。咁啊呢？